咁好啦，講完生肖咧，就又教你哋一啲八字嘅模式啦。咁首先咧，有人留言過啦，咁佢想睇多次，講多一次上次嗰個盤，可能講得比較少啲。咁其實一個八字咧，要講嘅嘢實在太多啦，因為要問嘅嘢可以從呢個八字裏邊睇到好多嘅嘢。不論你屋企人啦，你仔女啦，你嘅事業啦，你嘅即係總言之，你想問嘅嘢都可以喺八字中裏邊可以答到你嘅答案。咁但係教嘅時候咧，真係好難話教好多方面嘅狀況，同埋我驚講得太多，你哋又未必聽得好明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咧再講多次上次嘅盤。咁其實上次嘅盤咧，呢個時辰係唔啱嘅，所以就唔使理嗰個時辰噶啦。咁如果要有啲八字冇時辰都唔緊要嘅，其實時辰只不過可能我會覺得要睇佢嗰個喜神同忌神嘅問題嘅啫。咁就需要問翻呢個本人，然後確立於佢嗰個喜神同忌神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咁而家如果問事嘅話咧，我哋淨係睇三條柱都可以嘅，就係年月日。咁呢三個都可以睇到一啲事情嘅變化。咁首先啦，我上次都講啦，壬水佢有佢個特性，不過我想同你講，其實壬水嘅特性，無論佢身強同身弱都好啦，佢嘅性格存在點都會存在呢樣嘢度，就係自己比較有信心、有自信嘅一個人。因為你都知道啦，佢係一個黃河好多，即係一個大海嚟噶嘛，咁佢能力咁強，喺佢潛意識，無論喺八字身弱身強都好，佢都會係有呢個特性喺度嘅。咁尤其呢個八字咧本身係極度身強，咁咧其實咧如果要教多少少一啲事業嘅嘢咧，其實呢個八字係睇到啦。上次講過一啲就係當佢行土嘅運嘅時候咧，代表佢嘅官星喺工作上都會有一個升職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土咧都代表一個地方嘅轉變嘅。咁如果地方嘅轉變咧，我哋都會睇得到。咁可能佢喺51歲前都喺嗰間公司做啦，51歲後咧就變咗另一個土嘅五行啦，咁就可能喺公司上都會改變啦。但係首先我之前教過一個陰陽嘅問題，喺41歲嘅時候嗰個戊土咧係佢嘅偏官，即係有啲代表係局升上去嘅。咁但係51歲打後嗰啲大運咧係正官星，咁係更加好嘅狀況啦，即係佢已經係好穩定嘅一個職位，或者有人可以覺得佢幾好啊，或者想問佢你會唔會嚟我呢間公司做啊，即係被挖角嘅情況都會存在嘅。因為呢個係正官星，俾人嘅感覺咧佢係有實力嘅，所以佢當時可能咧喺呢個大運咧就會轉咗另一啲公司嘅情況啦。咁佢想問嗰啲事業運咧，其實我都係大約都係咁樣講，因為土係佢用神，官星係佢用神咧，其實佢都係用喺呢個事業上咧都係比較順利啲。咁但係咁講，其實大運係好重要嘅，所以佢個大運係附設咗佢呢個用神，所以更加成立呢件事嘅狀況。咁其實咧就我都想教一啲人啦，其實咧有好多人都想知，就係點解有啲人咧會賭錢同埋食毒品。其實呢個所有嘅八字我哋都可以睇得到。嗱，首先呢個人咧係唔會賭錢，亦唔會食毒品嘅。咁好啦，頭先就講到話食毒品啦，點樣睇啦？但我想講呢個八字咧係唔會食毒品，亦都唔會賭錢。首先咧，一個八字咧，如果火係忌神咧，火其實嘅模式咧就代表咗呢兩樣嘅情況。咁火咧就代表咗賭錢同埋毒品嘅可能。咁好嘅時候咧，火代表咗咧係一個好中意揾錢嘅人，唔係揾快錢嘅人，即係好勤力真正地揾錢嘅一個人。咁毒品嘅另一個模式咧就係保健品，即係會好養生，
對自己嘅身體好着重嘅，就唔會話食一啲毒品去傷害自己。咁所以呢個八字咧，火係佢要用嘅嘢，所以咧佢係一個唔賭錢嘅人，同埋好中意揾錢嘅人啦。咁一定係正途揾錢嘅一個人物啦。仲要行正官星，咁呢個人絕對係一個好正直嘅人嚟嘅。咁我就想講佢係屬於呢一類啦。咁亦都八字上咧，我哋都可以教一個天干上面嘅狀況，就係上面有一行。咁上面嗰一行咧，其實就係你之前咧帶落嚟，你本身能夠可以擁有嘅嘢。咁其實咧隔籬咧嗰個就係佢甲木啦。咁甲木代表咗咩咧？代表佢嘅工作，即係話佢唔會冇嘢做嘅。嗱，好似今時今日咁嘅經濟環境啦，其實相信咧好多人咧都好難搵嘢做。但有啲八字咧，佢先天性有嘅嘢咧，佢係唔怕冇嘢做嘅。佢可能仲會覺得，我真係想放下假喎，可唔可以停一停，我先再做嘢咧？呢個係唔會嘅。喺佢個八字上係睇得到呢個先天性佢擁有嘅嘢，即係佢要做嘢唔怕冇嘢做嘅呢啲八字。咁呢啲又可以教下你呢啲少少嘅嘢啦。咁或者喺佢健康上啦，好似金生好多水嘅時候咧，佢皮膚係好容易敏感嘅。喺健康上我都教你哋少少，咁佢咧就好容易有敏感嘅情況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呢啲八字係一個先天性嘅問題。咁先天性咧就係佢存在嘅嘢嚟嘅。咁呢啲係好即係冇得講噶啦，已經。咁只能夠接受佢即係呢個叫做小病是福嘅情況。咁當然啦，佢用翻啱嘅嘢嘅時候咧，嗰個皮膚敏感咧其實會減低，唔會話好嚴重。咁如果用錯就會比較嚴重，可能有濕疹嘅情況咯。咁皮膚有好多模式唔同嘅狀態噶嘛，咁所以去行嘅大運咧都係冇問題嘅。所以咧嗰個只不過有些少敏感啊，少少周身痕啊咁樣嘅問題咯。咁呢個八字我會建議去飲呢個胡椒豬肚湯咧，咁佢個胃又會好啲，皮膚敏感又會減輕啲。咁呢個就叫做小病是福嘅一個八字啦。今日講到就係咁多先。如果你哋都好中意我呢個教學方式，咁你哋就分享俾你啲朋友，或者你哋訂閱我，咁當我有新片嘅時候，你哋第一時間就可以知道我嘅教學方式。咁你哋又可以更加了解自己多一啲。咁嚟緊可能下一集咧，我會教下你哋八字一啲姻緣嘅問題啦，或者所謂嘅業緣啦，即係點解一啲感情我永遠都唔能夠離開佢嘅一啲八字。咁我期待你哋能夠可以訂閱我，咁我就可以快啲上一啲教學嘅片俾你哋更加多嘅認識啦。